係各位小朋友，嗱呢條片都係講乜嘢呢？就係講呢個燈神噃啊！咁點解呢？係因為好多人成日話我係燈神，咁我就講一講燈神嘅典故究竟係啲乜嘢嘢啦。呢個就係咁講之前呢，買咗無啦啦嘅繪本未啊？呢個呢係1001夜。最啱呢就係做睡前小故事噃咁另外呢亦都會有我嘅親筆簽名啦，呢個係好啦。嗱，呢個燈神呢就係攞嚟揶揄啲人嘅噃咁有啲人呢預測事情係往往會出現呢相反結果嘅噃，呢個相反結果呢個係咁喺開初呢啲網民呢就戲稱做明燈佛家嗰個苦海明燈咁後來呢就變咗1001夜裏面嘅燈神咯噃係可以令願望成真，不過呢就有少少唔同嘅，啲預言呢係反向成真嘅噃。你講乜嘢真係好啦，嗱而家做緊優惠擺繪本係送多個神燈公仔俾你噃，咁你呢捽一捽佢呢係會有我把聲噶噃呢個係咁送完即止，咁我呢都夠鐘呢熄燈瞓覺咯噃，拜拜啦各位小朋友